我係新界南區交通特遣隊，俗稱係反飛組，編號663。我就係隊員之中唯一一個最出色嘅，編號係36257。我哋喺區內一次嘅雷達影快相嘅行動中，佢影咗張相。係你發現㗎？喂，但係你影㗎嘛？咩關我事啫？我話唔知係你惹咗咩翻嚟？喂，你撳掣啊，大佬！你講清楚。係你影㗎。哎呀，關我事。阿頭，呢度諗住擺幾多日啊？喺情況而定啊！呢度冇乜快車㗎喎。冇快車，你唔記得啊？上個月都要先炒個勁嘢啊！冇快，餐餐都手搏落，我啲猛探嚟㗎嘛，揸槍㗎嘛，手搏落嘅咩？都唔係，如果今日有人衝搏落就發達啦！一衝搏落就開槍，試下衝啊！你試下衝，一衝就開槍，衝！哇，今日好大風啊！講嘢嗰個開槍。阿頭，你上車先啊！我喺後邊跟埋啲嘢。我練習下啫。發神經，小白，阿 Sir， 啲嘢已經搞掂啦，我想真係唔使你，你兩個笑都要啊！係啊！ Yes sir。黐線！喂，爽手啲啊！嚟！喂，江 Sir，唔好意思啊，累到你陪我一齊搜相機。講開又講啊，做嘢認真啲啊嘛，玩下。以你咁嘅性格啊，想升就幾難啦。你睇下我，衰極都有條柴啊！我都有條柴啦，你呢條傷心柴要唔要都罷啦。我哋啲天生出嚟正義俠士，係要拯救呢個宇宙、拯救大災難噶嘛。憑你呢個少少嘅傷心柴，廢話連篇。憑傲氣硬漢子，有隻狗生枝。玩下嘛，玩得啊！咁嘅荒山野嶺，鬼影都冇隻啦，飛車喎，又凍喎，係先瞓得着嘅啫。喂，咩事？部機閃嘛？你咪眼花，玩少一陣都唔得。部機真係閃喎！呢啲係電子嘢嚟㗎，錯一次都唔得。人都有錯啊！你諗掂佢，寫份報告。我而家就唔得閒。哦，瞓覺啊？瞓覺唔得閒。到你啊！
什麼都係我。警工，收工啊 ，over。收到收到。你執嘢唔知啊？坐低坐低。揸住。先光頭啊，先光頭，不但光頭光頭，先光頭。唔該，出事，車牌相認。車谷 Delta 14啊 ，Echo Romeo 搞咁耐搞乜春啊你？新仔 ，Delta 323收到。搞掂，面先。我讀面先。喂，我撩行遠啲。有毒啊！搞錯啊！一早就應該換啦。點寫報告啫？婆婆，你做咩啊？喂，媽媽你拎住個棒去邊啊？個馬路啫。哇！你係咪着得衫少啊？做咩咁凍嘅？小心啊，小心啊！媽媽你過馬路，你同邊個車㗎？啊？阿黃姐姐，Delta Number 5769 over。頭先咪有個阿婆嘅咩？係啊，阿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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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頭先我係咁意，輕輕叫佢借名嘅啫喎。你咪擁咗阿婆落山係嘛？點會啫？好勢力嘅啫嘛。你都大好威勢力。阿婆，阿婆，阿婆，我哋揾喺邊啦。阿婆，大力拱人落去。阿婆，冇勢力嘅啫喎。阿婆，你邊啊？你話咩喺度啊？揾呢啲地方啊嘛。阿婆啊！阿婆，你究竟係咪返咗屋企啫？阿婆，阿婆，揾到啦！邊度？個潘潘啊！繼續揾啦，潘。阿婆。婆，喂，喺度啊！啊，邊度？落去！你拱佢落去噶。婆婆，我嚟救你。咗，彈啲啊！我搞錯，啲人帶埋啲嘢打野戰嘅。Come in。大佬頭點啊？頭先三條仔沖完相，急哥我哋話琴日影咗張咁嘅嘢喎。咁
係點啊？收龍仔話影咗啲污糟嘢，鏡頭污糟。張相嘅影同琴晚我哋見到個阿婆一樣。喂，我叫你兩個影快相喎，做乜同阿婆影相啊？唔係喎，琴晚明明推完阿婆落山部相機師閃，冇理由。你講乜嘢啫？咩推阿婆落山？冇，佢俾張相嚇親。阿頭，總言之今晚我唔搜部機得唔得？得，冇問題。你兩個辭職信啦，叫你兩個守部機啫嘛，都唔知驚乜。你兩個差人嚟㗎，拜關二哥㗎，見乜都唔使驚啦。今晚照做，出去啦。Yes sir。喂，攞翻你婆出去。係你啊！喂，你阿婆嚟㗎，識你啊！我今日嚟揾你。錯啊！跟住，咩啊？有嘢咬啊？你覺唔覺得今日好似好陰咁啊？陰你條毛，唔知幾樣。你驚啊？咩驚啫？驚都未驚過，有咩風浪我未見過先。你而家做水警啊？風浪，我話你知，跑馬地指入藏屍，我做嘅。仲有就係伊麗莎白大廈花槽嗰單嘢，亦都係我做嘅。仲有啊，60人集體江門闖大麻，都有我份。你做床嗰個啊？你望咩望啫？成個基佬咁噶，個機都唔機你啦！你都藏晒大麻啦，仲邊仲有位？你真係，唉，你個哇咩料啊？把機一掟入嚟，準備做嘢。點解唔閃嘅？唔係阿婆玩嘢話？唔係啊嘛？我阿婆，你報仇都揾清楚人啦！拱你落山嗰唔係我啊，呢個光頭佬啊！阿婆，我冇心噶，冤冤相報何時了啊？你話唔驚嘅，而家跪晒地咁。我都冇開機。嘿，你衰神啊！玩是玩，我呢啲嚟玩。冇錯。咩事啊？阿頭你放心，我哋做嘢好交代，我已經報失咗啦。啲兄弟同你刮緊啊，一定刮到。刮沙得你刮！唔係阿頭，又係阿婆，你兩個牛高馬大，見到個阿婆打死我哋嚇到通山走。既然呢個阿婆咁睇你，你哋今晚就叫阿婆幫你買一部機啦。係阿頭。喂，係邊位啊？志春，你即刻去資料部車一車阿婆啲資料。車咩啊？check 啊車，check啊！你自己唔去？我有嘢做啊！你咩做啊，哥哥？你紅膊頭識英文，快啲噶嘛嚇！好
好啦，既然你香優嚟啦，驚到咁嘅啫。喂，你搞咩啊？你去啊！今晚喺機鋪見嚇。先生，你踩到污糟嘢喎！大師，你點知㗎？你埋嚟坐低先講。嚟！大師，我真係踩咗污糟嘢啊！你真係踩咗污糟嘢啊！喂！你面色真係唔係幾好啊！你有冇得救啊？身體啊！你係醫生定係上士啊？喂，你睇唔到嘅咩？醫相係專醫有事嘅相，俾隻手我睇下。啊，正所謂相由心生，病藏於內就相形於外，病從口入就禍從口出。你做功課？幾多歲啊？今年我哋打機，走啦！走！喂，啲嘢查成點啫？阿婆又撩到啊！你一行一路講。爭咗落去。你估個婆婆佢係咪知道我哋做官嘅，所以想揾我哋同佢申冤啊？包你幾廿歲啦，使乜驚成咁啊你？我唔係驚啊，只不過不過咩啊？唔驚，唔使驚喎。咩去？你成晚搞嘢就搞啲咁嘅嘢啊！呢啲神聖不可侵犯噶。而家冇事啊，呢個騎，有事嗰時啊，我睇你就騎啦。走咗未啊？我好眼瞓嚟㗎。唔好走字得唔得啊？陪下我啊！試到我請你飲早茶。早晨。哎呀，咁多個婆婆嘅。我諗都係走先啦。哦，得，搞死我真係，唉。又話唔驚嘅，搞咩啊？
啦嘛，諗住自己。你嗰啲銅錢有冇作法㗎？古錢嚟我呢啲，冇作法冇用㗎，好大殺你我呢啲。斷估唔得㗎喎。見係你，等我 hell 你。跟我做手印啦，今晚冇嘢搞噶啦。呢啲都有翻版，不過架機就翻版。車睇下都冇啊！今晚你個烏鴉嘴啊！你聾㗎？你點揸車啊？哇！條友仔啊，想撞差佬啊？嚇個蛇！落車！落車！我想踢死你噶！你點？落車！我燒你啊！落車！你自己衝出嚟噶嘛！落車啊！人渣堆！我哋頭髮是小我兩話，我哋頭髮是小我兩話。婆婆，你嘅大恩大德咧，我真係沒齒難忘啊！請接受我1拜、2拜、3拜。阿婆，希望你仲安全啲。你真係品神都冇句真嘅。去邊度嗰日飲茶啊？你死我！哎呀，真係揾得翻嘅喎！我都話拜神要誠心㗎嘛。我揾㗎吓。喂，有糧出咯，今次你嘅先係我，我先係你㗎啦，係咪先？我都話咗阿婆唔
靚噶啦。使我幫你搬啊？誒唔使喎，我拎過嚟呢啲嘢。你要唔要飲茶啊？唔使啦，唔使啦。阿婆咁靚咧，就我準備啊，就求佢年年加工資，升官發財。咁我交埋我得唔得？有咧，桃花運喎。